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。今日就想同大家講一聲啦，我呢個頻道咧就想做一個轉型嘅。呢個雖然係一個非常之細嘅頻道啦，但係我都希望同大家有一個交代嘅。咁就係因為先前咧，我嘅視頻就係先會寫好一啲文案，同埋去揾好多資料啦。咁跟住甚至有陣時仲要翻譯啦嚇，之後再要去做一個錄音。咁點解用普通話呢？就係因為我認為咧，可能普通話嗰個受眾咧係會多少少嘅。咁的確都係嘅。咁另外咧，就之後再要剪片咁樣。咁其實老實講啦，成個過程係好長嘅。咁因為我又唔係專業，咁所以就導致嗰個出片嗰個效率咧，亦都係好低啊。咁另外我覺得咁樣咧，又會同觀眾有個距離感。咁所以咧，咁今集開始咧，我就想試下啦，用呢個廣東話啦，用翻我自己嘅母語啦嚇，同大家去傾下偈咁樣嘅。咁希望可以拉近個距離之餘啦，咁之後可以提高呢個出片嘅效率，同埋啲內容可以跟得貼少少嘅。我歡迎大家都可以俾啲意見我啦，幫我改進下啦咁樣。好，咁我哋翻返去正題先。我今日就想講一講啊，其實都已經有啲過時啦，但係我覺得都係有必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嘅，就係關於泰國呢個 GDP 升咗3.1%第一季度。咁但係其實背後係啲咩情況呢？先睇下 GDP 由咩組成嘅先。咁讀過經濟都知㗎啦。咁 GDP 咧就係由呢個消費加投資加埋呢個政府購買啦，咁同埋加埋呢個進出口4樣去組成嘅。咁泰國今次佢增長3.1%嘅 GDP。咁首先我攞個數據最勁嘅應該就係政府嘅投資嘅。咁政府投資一共係升咗26%，真係嚇死人啊！真係。咁難聽啲講，其實佢就即係用自己嘅錢去谷大個 GDP。呢個擺到明咧，就係會長久㗎啦。亦都撐唔到好耐嘅，咁如果一收水咧就瀨晒嘢。咁另外第二個升幅咧就係呢個出口，哇！你真係估佢唔到，第一季度咧泰國嘅出口係升咗12%，咁絕對唔係因為泰國嘅工廠係先進咗啦，或者佢嘅產能係多咗嘅，絕對冇呢樣嘢嘅。因為喺泰國長住你都會知道，新聞每日都播，其實泰國嘅工廠係有個倒閉潮嘅。咁出口勁升咧，咁其實大家都明㗎啦，就係一啲中國嘅貨就通過泰國嚟轉口洗產地。咁其實所以呢一樣嘢非常之大鑊㗎。咁因為泰國係同美國準備傾緊呢個關稅㗎嘛，美國一見到呢條數，哇！咁你全部係幫中國使嘅，咁你嘅關稅咪要提高呢？咁樣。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會有一個好大嘅影響，令到僅有嘅泰國本土生產嘅一啲企業咧，亦都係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危機啊！呢樣嘢我覺得。咁我哋再睇一睇下居民個消費係點咧？咁其實係冇升過嘅。咁其實先前2季泰國嘅政府出台咗一個叫做電子錢包嘅，咁就每人話派1萬泰銖啦，合資格嘅人派完錢之後係諗住谷消費啊嘛。咁但係睇翻個數據咧係非常之疲弱嘅，呢個消費都係冇乜點升過嘅。咁另外呢個私人投資咧就更加差，咁就係已經跌咗4個季度㗎啦。咁即係話咩呢？企業又冇信心，又唔敢投資，又唔敢請人。咁所以就話其實泰國今次呢 GDP 嘅3.1嘅一個升幅啦，背後其實係有好大嘅問題嘅。咁但係政府當然就唔會出嚟咁樣講得咁明㗎啦，係咪先？就大家要自己去睇翻啦。咁另外一個問題咧，就係關於旅遊業。咁旅遊業其實亦都係本身係佔一個泰國嘅 GDP 一個好大嘅比重嘅。咁但係今年年初嘅一個黃星嘅事件啦，咁其實令到成個泰國嘅旅遊業係差咗好多。咁實際上我哋點解會知咧？咁其實我哋訂酒店都知㗎啦。咁其實以前我哋假期去訂酒店咧，都又貴啦，又冇房啦。其實而家我哋出門咧，我發覺啲酒店係平咗好多嘅，亦都係反映到其實泰國嘅旅遊業係呈現一個非常之令人擔憂嘅情況。所以接落嚟我哋要真係關注美國同泰國之間嗰個談判係點啦。咁我嘅睇法就係太樂觀嘅，因為美國佢哋一見呢啲數據就知道其實你係做緊呢個洗產地嘅動作。咁另外關於泰國嘅呢個股市，咁大家真係要小心啲啊，因為數據顯示佢哋嘅賺錢能力咧係真係都唔係太好嘅。咁大家反正就量力而為啦。咁今日條片咧就先講到呢度嚇。咁如果大家想繼續了解一啲泰國嘅經濟一啲文化或者係一啲生活咧，咁我之後都會將個主題去比較擴展一下嘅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俾多啲意見我啦。好，咁下次見，拜拜。